原價154萬，依家劈價100萬，只需要54萬就可以攞低呢套林森複式2房單位。呢度距離深圳只有300米，由呢度搭車去到深圳沙田地鐵站只需要8分鐘。嗰一片係深圳嘅工業區，啲樓要賣到2萬幾蚊。呢一片係惠州嘅住宅區，只需要6500蚊。住喺呢度，你可以享受深圳嘅便利，亦都可以享受埋惠州嘅低房價、低物價，同埋更好嘅環境。哇！咁樣見到呢個景，真係幾舒服，都係冇得輸嘅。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左鄰右里，我係主持人阿峰啊。今日係嚟到林森片區嘅大中華幸福城，呢一個片區係惠州距離深圳最近嘅，冇之一啊！行路過去深圳邊界大概就係300米左右嘅距離，搭車去到深圳嘅沙田地鐵站只需要係8分鐘。而且呢一區係惠州林森嘅片區當中城市面貌係最好嘅，所有嘅街道都係企企咧咧，啲樓起到係整整齊齊嘅，因為呢一區全部都係居住區啦，所以相對其他林森片區嚟講，呢一區嘅居住環境嘅舒適性會更加高，更加好啲。呢區亦都係早幾年投資客最中意買嘅一個片區，因為呢度距離深圳係最近嘅，而且係城市面貌係最好嘅，有古仔可以講啊嘛。最高峰嗰陣時，呢一區嘅樓價係炒到2萬幾蚊嘅。咁呢幾年隨住樓市下行，呢一區都係做咗一個好大嘅調整啦。但係個價錢依然都相對其他冇咁近深圳嘅片區嚟講係冇咁低嘅，因為經過咗咁多年嘅發展，呢一區已經係變得非常之成熟㗎啦。樓下有商業可以搭車去到地鐵站啊，去到高鐵站啊等等，有商場啊等等。喺呢一區居住嘅7-8成都係喺深圳上班往返惠州居住咁樣嘅一個形式啦。可以話呢一區係成個惠州嘅一個門面啦。咁亦都係深圳眾多打工仔首選考慮居住嘅片區。第一個，你居住嘅舒適性會比較高啲；第二個嘅話，你後期即使想轉手嘅話，呢一區都係相對嚟講會更加易轉出去嘅。阿峰今日拍嘅呢個主角大中華幸福城，開年之後發展商係諗住一鋪全部清晒，剩低呢啲房源，所以俾出一個非常非常之有誠意嘅價錢。一口價6300蚊，大家對於呢個價錢可能冇乜嘢概念。咁作為對比嚟講，即係到地鐵站10分鐘左右嘅車程，比較出名嘅一個盤，差唔多同名啦，叫大華悅庭嘅，嗰度係賣9000幾到1萬蚊左右，咁比呢度足足係貴咗4000蚊嘅。而且呢度嘅環境更好，居住會更加舒適啲。再作為另外一個對比嚟講，呢度對面有一個又係比較出名嘅叫錦繡1號，依家都仲要賣14000蚊，呢度係6300蚊。呢個巨大嘅差價係足以體現佢呢個巨大嘅價錢上嘅優勢啦，呢個性價比凸顯出嚟啦。就更加唔好講隔離5分鐘深圳境內嗰啲安居房要賣到2萬幾蚊啦，哇！就幾分鐘車程差成幾倍嘅差距喎，而且呢度嘅環境會更加市正啲喎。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啦，同大家詳細介紹下大中華幸福城呢個盤，呢個價係咪真係有筍嘢執？呢度係佢嘅營銷中心，大家可以見到
全部已經係起好晒㗎啦，所以佢呢度係現樓嚟嘅，即買即住咯。再俾大家睇下對面呢一度，全部都係建成區嚟嘅。對面呢個係德州城啦，又係一個非常之大型嘅屋苑嚟嘅，有幾十座，所以呢一區嘅話，佢係非常之成熟㗎啦。我哋先嚟入下。我哋依家入去營銷中心呢度望一望先。咁佢呢度主要嘅優勢就係近返地鐵站呢一度，7-8分鐘嘅車程，沙田站一路去到福田嘅江夏北。咁中間你可以換乘去到羅湖啊，去到蓮塘啦，或者直接去到江夏北。咁如果係60歲嘅長者搭地鐵都係唔使錢嘅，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待遇啦。大家可以見到佢個營銷中心都係比較大氣啲啦。大中華本身係一個好大嘅發展商嚟嘅，已經係做咗幾廿年嘅啦。呢個係地鐵嘅展示啦。嗱，沙田站呢度可以接駁到深圳各個區域，往返蓮塘啊、羅湖啊、福田啊、南山啊，都係相當之方便嘅。依家俾大家展示下佢呢個沙盤嘅區域先。佢係一個綜合體嚟嘅，非常之大氣啦，起得。咁提醒返，佢呢一座5星級嘅酒店加埋寫字樓係仲未起嘅，依家係起咗呢一部分住宅區，係全部現樓嚟嘅。而且佢呢度有一個好處就係自帶商業區嘅，有一個自己嘅商業街區，落樓就可以買到嘢啦。咁頭先同大家講嘅6300蚊嘅價錢係呢一座11座嘅，咁佢係一個複式單位嚟嘅 ，total 係54萬左右嘅價錢啦，係無坯嘅價錢。咁另外仲有9座同埋12座，仲有個大積少少嘅125方，咁個價錢稍微貴少少，但都唔會貴好多。大概係6500蚊左右，咁呢個價錢、呢個規模、呢啲咁大型嘅發展商喺呢個位置嚟講，我覺得性價比係相當之高嘅。只不過頭先同大家講咗，呢兩個單位都係複式嘅單位，即係有樓梯分上下層嘅，可能有啲街坊嘅接受程度就比較低少少嚇。當然，如果你唔中意複式嘅話，咁佢呢度仲有剩低一啲平層嘅單位，只不過數量就比較少啲啦，都係一啲天地樓、2樓同埋頂樓呢啲。咁有2套就係唔屬於呢啲天地樓嘅，包括呢個13座呢一度，呢一座係有一個24樓嘅122方，咁另外仲有一個次頂樓嘅17座呢一度，有一個係112方，呢啲係平層嘅單位，即係單層嘅。
價錢都係一口價7300蚊。佢依家剩低主要嘅產品就係呢啲87方嘅複式同埋125方嘅複式。咁依家帶大家去望一望呢兩個產品，6000零蚊，睇下係咪你中意嘅款。咁大發展商嘅好處呢，就係佢會幫你執得騎騎咧咧。依家可以睇得到嘅有一個缺陷就係佢對出呢度有一個高壓電線啦。咁我個人覺得係稍微近咗少少嘅。佢呢度係一個酒店嚟嘅，錦江都城酒店。佢所有嘅呢啲配套都係按照之前，佢最高呢度係賣到18000蚊，係按照呢個標準嚟打造嘅。依家你6000零蚊入手，同人哋之前18000三倍嘅差距，享受到嘅嘢係一樣嘅。呢度係正大門。出嚟呢一度過一個燈位就可以買餸啦，相當之方便嘅。行2腳路呢度就可以搭到車去到地鐵站啦。基本上你想要嘅呢度都可以俾到你。俾大家望一望呢個地鐵站，巴士站 ，sorry。有我哋十里洋灘過嚟嘅線啦，2268到沙田站嘅。呢個係德州城站啦，去到沙田站就1、2、3、4、5、6個站。咁128A 呢一度係去返大亞灣澳頭嗰邊嘅。咁呢度係有經過萬達廣場嘅，去萬達廣場大概可能係20分鐘左右。咁 M478呢一個係卓越開過嚟嘅，同樣都係去到深圳坪山嗰邊嘅。M497同樣都係去到沙田地鐵站嘅，所以大家就可以睇到呢度搭車去深圳基本上係無縫接駁嘅，因為喺居住呢一區嘅大部分人都係往返深圳嘅，所以呢個需求係比較多，咁政府都比較將啲資源傾向呢一度嘅。嗱，落樓一個好大嘅食肆啦，銀行啦，如果想選擇多啲，去到對面德州城嗰度，下邊嗰啲鋪全部都係開齊晒嘅，你想食乜嘢都可以揀得到，有幾百種選擇。呢度係一個托兒所咯，前面呢度係一個瓷器嘅一個售賣展示中心、博物館。
呢度有個 M 記啦。隔離就係佢一個未完成嘅夢想，呢個酒店依家起咗一半，可能係冇咁快起㗎，按照依家咁嘅時勢啦。所以大家可以見到佢係下邊全部係開齊晒嘅。咁我哋依家就去睇翻佢細則嗰個複式先，87方嘅複式就喺呢一度。佢個大門真係好有生活氣息啊，而且我覺得真係執得好是正咯。依家我哋係睇嘅11座呢一度，咁周圍係好乾淨嘅，真係街坊嘅素質感覺都幾高。咁畢竟之前係用一個好高嘅價錢，係幫你做咗一個篩選呢啲鄰居。呢度係佢嘅商業街區，開咗一部分。呢度係入戶大堂，即係俾到你入到嚟一啲高級公寓嘅感覺咁。酒店式嗰啲，星級酒店嗰啲。一粒電梯，電梯出嚟係嚟到12樓嘅。咁我哋依家先笠返個鞋套先。一入嚟呢一伙就係示範單位啦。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個係原始嘅結構。呢度入嚟，餐客廳、陽台、洗手間、廚房，呢度係2樓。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如果佢呢個中空你唔搭板嘅話，呢度係只係有少部分可以做到一個細細地嘅房間。呢度都係細細地，但係如果你搭咗嘅話，就變成一個好大嘅空間。咁假如你鍾意中空嗰啲感覺，嗰啲 loft 嗰啲空中別墅嘅感覺咁，你都可以搭一半，或者就咁使用都可以嘅。我哋先係睇返佢呢個示範單位係搭咗嘅。呢度係改好嘅兩房單位。咁講返佢原價咁就貴啦，之前係賣到17000、18000嘅。咁依家圍落嚟嘅單價係6300蚊，打咗幾多折啊？大家可以幫我計一計。陽台望出嚟嘅環境都係比較市正啲嘅，同埋佢呢個露台面積都唔細嘅，87方嚟講。佢1樓依家係冇做房間嘅，佢係做咗一個吧台嘅設計啦，開放式嘅廚房。咁呢一個會員係無批交付嘅，大家可以參考返呢個裝修風格，咁亦都可以自己 DIY 改成自己比較適合嘅格局。呢個洗手間就認真唔細，佢係做咗一個酒店式咁樣嘅設計啦。如果佢未改嘅話，咁呢度係一個中空嘅位置啦。依家係搭咗板出嚟嘅。我哋上樓睇睇。
佢上邊係冇間房嘅。咁如果係需要嘅話，呢一部分係可以作為一個房間啦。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個寫住非交付標準，即係呢一個位置，呢個位置交流嗰陣時係空嘅，你亦都係可以空住佢，就只有一個細細地嘅房間。咁亦都可以搭起身，就變成一個大房間。兩個洗手間嘅。OK， 咁呢個就係87方嘅展示啦。佢有兩個方向嘅，一個南向，一個係東向嘅，視乎大家比較鍾意邊啲。單價係6300蚊左右 ，total 個總價係54萬左右，就可以攞低呢一套複式啦。啱啱睇嘅係11座嘅87方兩房單位，咁我哋依家再去睇返另外一個大積少少嘅125方4房單位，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個商業街呢度呢一部分係全部已經係營業咗嘅。佢係做咗呢個連廊嘅設計，咁喺屋苑嚟講係比較少見嘅。哇！咁樣見到呢個景，真係幾舒服。大家可以見到，依家已經係入住咗大概有6-7成度啦。呢一座都係複式嚟嘅，其他呢啲就係平層啦，全部已經係交咗樓嘅。佢係做咗一個步步高升咁嘅設計啦，有專門嘅垃圾存放點，嗰度可以搭 lift 上去。師傅開下門去樣板房，謝謝。嗱，入到嚟係花園呢一度啦。錯落有致，都有啲層次啦。依家係嚟到12座呢一座，呢個電梯都係叫做有啲卡士啦。咁我哋依家係上緊45樓嘅。
因為佢係複式啦，所以佢呢啲層數都係跳開嘅，2層為1層。3部電梯出到嚟，咁係有8伙人家嘅，呢一層已經係入住咗好多㗎啦。呢個係125方嘅交付標準。如果你揀毛坯嘅就係6500蚊左右，咁如果你係揀裝修嘅就係8000蚊左右。發展商就同你裝修成咁嘅樣。一門右手邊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咁呢個廚房都可以溝通一下，開放式或者唔開放嘅。咁呢度係廳嘅位置啦。佢如果毛坯交付嘅話，上邊係有一個中空嘅。咁依家係搭咗板喺度嘅。呢個係1樓嘅洗手間啦。1樓仲有一個房間啦。咁房間出嚟係一個露台嘅位置啦，大家可以望到呢個景，真係一望無際啊！嗰邊係深圳，呢邊係惠州，全部都係盡收眼底，一切都在掌握之中。大家可以見到一個好明顯嘅分界線啦。嗰邊深圳嘅基本上都係工業區啦，嗰啲都係廠房嚟嘅。嚟到惠州呢一片，全部都係住宅區，所以基本上喺深圳嗰一邊上班嘅人都住喺呢一度嘅。呢個就係林森樓市嘅邏輯啦，喺惠州買樓嘅邏輯啦，就挨住深圳就得噶啦。因為嗰邊就都要賣2-3萬，嗰邊係坪山坑字嗰度。如果去到嗰邊坪山中心區嗰邊，係要賣到4-5萬蚊嘅。咁就咁樣嘅距離，個價錢相差咁多，而且呢度嘅環境會更加好啲啦，乾淨企理啲啦。因為深圳嗰邊係工業區嚟噶嘛，嗰度係地鐵站，沙田地鐵站。呢一片都係惠州嘅。我哋依家上去2樓。2樓上到嚟呢度係間咗一個房間啦。呢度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面積都唔細嘅。呢度都係有一個房間嘅。呢個係主人房套間，佢總共係做咗3個洗手間嘅。同樣主人房嘅面積都唔細啦。呢個戶型毛坯嚟講，按6500嘅單價嚟計，就大概係80萬左右。咁如果你要發展商裝修呢，就加大概係20萬左右，即係100萬，就同你全部裝修成咁。咁20萬呢個裝修唔算貴啦，因為佢呢度係涉及到呢個踏板嘅問題啦。咁呢度成本要多幾萬蚊啦。OK， 咁就係125方嘅展示單位啦。因為又有毛坯，又有裝修，又有複式，又有平層，又踏板，又剩，比較複雜啲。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唔明白、唔清晰嘅地方，都可以入線問翻阿峰嘅。同大家總結下大中華幸福城呢個盤，俾我嘅第一感覺就係好乾淨、好企理，感覺係舒服嘅。買樓嘅第一感覺係好重要嘅。喺呢個位置、呢個配套、呢
呢啲質素嚟講，發展商依家俾出6300蚊呢個價錢，我覺得係有誠意嘅。呢個價錢對比周邊無論大細發展商、大細屋苑，甚至二手樓嚟講，都係冇得輸嘅。優勢就非常之多啦。呢個片區近返深圳，以後嘅轉手就變得相當之容易啊！因為周邊居住嘅8-9成都係喺深圳上班嘅人，咁嗰邊上班嘅人首選就係呢一個片區啦。所以你依家呢個價錢入手以後無論係升值啊，當然呢個係最好啦。無論係轉手啦，都係比較容易啲嘅。本身屋苑住得係比較舒服啲啦，落樓又可以搭到巴士去到地鐵站啦，去返口岸返香港方便啦。對面就可以買到餸啦。再結合返佢依家嘅銀碼，整體嘅質素係非常之高咯。咁都唔係話十全十美嘅。咁譬如話佢87方嗰個比較挨住嗰條電線啦。咁另外嘅話就係複式呢種產品喺市面上嚟講係比較少嘅。咁在售嘅新房當中，呢度係唯一一個複式嚟嘅。咁所以就側面咁樣反映市場上對於呢種產品嘅人群係比較少嘅。咁當然市面上呢啲產品都係少，都係唯一啦。所以買嘅人少，發展商起嘅都少。呢個就視乎睇返個人嘅習慣啦。如果唔中意複式嘅，佢呢度仲有幾套平層嗰啲單位。不過樓層就冇得選擇，就係天地樓。有1-2套係中間樓同埋次頂樓鳳凰層都可以選擇嘅，價錢都唔貴，都係7300。佢複式係比較大嘅誠意啊，6300蚊就有得交嘅。如果大家覺得裝修會比較麻煩嘅話，咁係125方你可以叫發展商裝修，87方毛坯係發展商就冇呢個服務啦。咁阿峰公司係有提供呢個服務嘅，即係裝修呢啲幫你全部打包搞好晒，一條龍拎包入住都可以嘅呢種方案。所以即使佢呢度係毛坯6300又好，7300都好，你自己加1000零蚊裝修入去就可以搞得好靚噶啦。加完之後呢個價錢都係8000蚊出頭。咁喺呢個片區佢嘅整體質素嚟講，我覺得都係抵嘅。如果覺得呢個屋苑適合你，個價錢啱你嘅街坊，可以過嚟望一望嘅。我哋都有專車接送你哋過嚟呢邊睇樓嘅。咁如果唔中意複式嘅，咁周邊都有其他嘅選擇可以俾大家對比一下嘅。今期嘅節目就分享到呢度，覺得呢條片對你有幫助，記得俾翻個免費嘅 like 啊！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呢度係深圳14號線由福田江夏北過嚟最尾一個站沙田站。有搭過呢條線嘅街坊都知道，出到嚟沙田站呢度就係深圳嘅坪山啦。但係呢個站呢，可能亦都係深圳所有地鐵站當中最撩舊嘅一個站。今日阿峰呢條片同你哋講下點解係生活居住喺呢個片區嘅人去惠州居住係一個差唔多係唯一嘅選擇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周邊都係處於一個未開發嘅狀態嘅。依家仲喺深圳境內，嗰啲係人才房嚟嘅。咁呢邊都有幾座係人才房嚟嘅，但係周邊可以講係冇任何配套嘅。佢只不過係距離地鐵站係比較近啲，所以買樓啊、讀書啊、行商場啊，基本上呢一區嘅人都係要去到惠州嗰一邊嘅。地鐵站周邊全部都係之前呢啲我哋叫村屋嘅。咁我哋依家實測一下，由地鐵站去到我哋呢個大中華呢個樓盤需要係幾耐？依家係10:46嘅。
同大家解釋下，呢啲係安居房、人才房，類似於香港嘅居屋咁，係有限定人群嘅，有限制交易嘅，即係你要有資格先可以申請得到，而且賣嘅話唔係話你想賣就可以隨時賣嘅，係要達到年限之後政府批准先可以賣嘅，所以呢種就我哋都唔叫係私樓啦，即係唔叫紅本樓啦。限制係非常之多嘅。呢周邊除咗呢一啲安居房之外，其他係冇任何嘅私樓、商品樓嘅。第一個係因為佢周邊嘅環境比較差啲啊，俾大家睇一睇，就同鄉下冇乜嘢區別嘅。因為成個屏山都係主要嘅功能係廠區啊嘛，比亞迪喺度啊嘛，嗱，前面都有間比亞迪嘅廠，比亞迪喺屏山有好多個廠區嘅。咁除咗比亞迪呢一個片區，全部都係生產新能源汽車嘅。咁過咗呢一條路之後，就係另外一邊嘅產業啦。你以為呢啲係寫字樓，但其實佢係廠區嚟嘅。依家全部嘅高新科技都係咁嘅形式，呢啲全部都係廠區，好新淨，好靚。依家嘅工廠嘅工作環境唔同以前㗎喇，而且呢邊嘅全部都係叫高新科技啦，生物醫藥嗰啲都係依家世界上比較熱門啲行業。大家頭先可以見到呢一區，除咗啲民屋就係空地，一係廠區。咁喺呢一度作為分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深圳同惠州一個好明顯嘅分界線，就係以呢一啲樓作為分界。唔使睇前邊呢一塊牌嘅，一見到好多呢啲私宅，我哋就知道係到咗惠州㗎喇。咁簡直係有兩個唔同世界嘅感覺啦。深圳嗰邊全部都係廠區同埋一啲村屋，咁過嚟惠州之後，反而更加似一個城市嘅感覺咁。依家轉個彎俾大家睇一睇，就感覺係更加明顯啦。哇，轉到嚟就好似入咗城咁，全部都係高樓。咁我哋今日嘅主角大中華已經係到咗㗎喇。俾大家睇下時間，就係而家係53分，幾分鐘就到。